咁而家就幫一啲企業網站就將佢變為黑白色啦。咁我突然間會做一啲方法出嚟啦。咁大家可以都用呢個方法去表達一啲心意啦。好，咁首先咧就去一個安裝嘅地方，增加一個插件。好，跟住安裝第一個 WP Code。之後再擺埋呢一段嘅代碼，啟用咗佢。好，左手方咧有一個新嘅插件啦。好，其後就去揾呢個 Add Your Custom Code。CSS。好，直接貼入翻啱啱嗰組代碼啦，就係呢一組啦。咁我稍後會擺翻喺個熒幕上面嘅，跟住 active 咗佢。好，咁你見到其實佢可以操作翻喺任何嘅 device 上面啦。好，save 咗佢啦。好，儲存完畢後咧，睇翻個網站啦。好，如果唔需要用嘅時候咧，你就直接撳翻 inactive 就得㗎啦。好，希望大家喺個艱難時期好快平息翻啦，繼續前進，加油啦！